是你的戀流，常在眼角中，笑語中滲透。香港暖流。嚟到11點嘅39分啦，繼續聽緊都係我哋香港電台第5台、港台電視31、電視電台同步直播嘅香港暖流 Music 5。啱啱請走咗我哋好犀利嘅 Andy is Typing 音樂，來咗好犀利嘅極速15秒。係啊。咁到底今日邊個勝出咧？究竟係邊位啊？就係麵包和姐，恭喜你啦！都話和姐係咪開麵包鋪可以噏到咁多嘅好犀利？都幾犀利啊嚇！峰都好叻。峰都好叻啊！峰咧係一個可愛嘅小朋友啦。今日同我哋嘅嘉賓都一樣，都係一個可愛嘅小朋友喎。係喎，今日咧就係呢一個 Music 5嘅第一次喺2026年同大家見面啦，亦都要請嚟咗呢位小朋友咧。呢位小朋友咧上一次咧嚟嘅時候咧就係9歲，而家已經10歲啦。究竟佢係邊位咧嚇？Music 5。歡迎喺我哋身邊有陸海遊希素喺度啊 ！Hello，得啦，希素你好啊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你好開心喎！你好活躍啊！好難得咧，見到一個小朋友喺一個咁早又放緊假嘅時候咧，可以笑得咁燦爛咁嚟到呢一個嘅直播室嗰度同大家做節目噶喎。係啊，期待！依家係咪放緊假？係，我放緊假，我係1月6號先至開學。哦，咦，都好快脆咯喎！你專登放假都揾一日嚟同我哋做訪問啊？係咪啊？希素話：我諗咧同你傾偈咧，應該要同其他嗰啲哥哥姐姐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咧你都係一個小朋友啦，亦都係一位歌手嚟嘅喎。有冇人會叫你做歌手㗎？其實好多我啲同學啦，好多朋友啦，都會話：喂，我識一個歌手㗎咁樣啦，成日出現。係啊。但係我喺學校通常都唔會係話自己歌手。嗱。係啊，不過咁喎，你咧而家有好多時候真係都會見到你噶嘛，係咪啊？喺呢個媒體啊，唔同嘅地方會見到你嘅即蹤影啊，就連你知啦，鎖匙扣你都有好多款噶嘛，有你個樣嘅，係咪啊？我諗你啲朋友冇呢啲咁嘅鎖匙扣啦。你會唔會俾啲佢哋咧？係啊，有嘅，因為我有啲朋友咧有瞓喺 MV 裡面咧，跟住我都有俾佢哋嗰個鎖匙扣。你啲朋友見到你咁樣樣，會唔會同你以前嘅朋友唔同咗，或者佢對你個即係另眼相看嘅咧？冇特別嘅，其實，因為佢哋自己都有一啲好叻嘅嘢。係。我有個朋友啦，佢識拉小提琴啦，佢拉得好好。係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哋係會互相欣賞咯喎。係啦，佢會覺得啊，佢唔識拉啲小提琴啊，不過佢識唱歌同埋跳舞都幾叻咁咯，係咪咁啊？係。你會跟佢學小提琴㗎想？我冇特別中意小提琴啦，不過咧佢都識琴嘅，跟住我都會想要學下少少嘅。係。你咧都用好多時間喎，其實睇起上嚟嗱，每一次你上嚟就梗係有啲新鮮嘅嘢要同大家介紹，你先會上嚟噶嘛。咁即係話你應該係有首新歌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話你好勤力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啲大人會問嘅問題嘅，就係呢位小朋友，請問你可唔可以應付到你嘅學業咧？係咧，做晒功課未咧？咁咧，我因為好彩啦，我個學校咧都唔多功課嘅，咁所以咧，我通常咧可能放假就可以快快脆脆做完，就做翻自己嘢。係。咁跟住學習覺得咧，其實咧你有留心聽書啊，都已經冇問題㗎啦。所以你覺得其實返學係一啲冇壓力嘅嘢嚟嘅？係啊，唔算大壓力咯，即係可能會有少少，但係通常都唔多。好啦，咁有啲人咧就好認真自己嘅學業啦，覺得自己要攞好高分啦。咁爹哋媽咪又一定會後邊又希望你叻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啊鼓勵你啦。咁你嘅爹哋媽咪又係咪咁樣鼓勵你嘅咧？你又覺得自己嘅學業係咪需要好高分咁樣先至叫滿足到嘅咧？我覺得你唔 fail 就得咯，唔 fail 就得，你 pass 到就得係。係啦，即係咧合格就得㗎啦。當然啦，你好高分嘅話就好叻啦，好勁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算係可能你冇去到最成班最第一咁樣都冇問題嘅。你係咁諗啫，你爹哋媽咪係咪都係咁樣諗？係啊，係啊。同埋佢哋話算係可能 fail 啊，起碼你又真係去努力
去學嘅話就 OK 嘅。係，咁但係你而家咧已經咁認真啦，你知道啦，喺呢一個木箱度坐喺呢個木箱上高有好多咧都係專業嘅樂手嚟嘅喎。係啊，咁你有冇諗過有一日你而家已經係咪諗緊？我第日咧就係我嘅 career 啦，係啊，我嘅職業就係做呢樣嘢，有冇諗過咧？就去做呢樣嘢。我其實我諗住喺一路行住呢條路發展嘅，咁我都希望我到時可以出到多啲歌咁樣啦，希望我想要多啲人識我咁樣咯，係啊。哇！你有冇諗過啊？我冇啊。係啊，小倩，你有冇諗過你10歲嘅時候有諗住話我都係行住呢條路啊咁？ 10歲諗住放假喺屋企睇邊套電視劇嘅啫。咁希 Sir 又有冇咁樣諗啊？我覺得可能有陣時好攰，咪會咁諗咯。係啊。通常你做啲咩係最開心、最唔攰啊？最唔攰嘅嘢應該係睇戲。睇戲。我好中意睇戲嘅。係啊。我同妹妹一齊啊，無論係可能係屋企裡面睇戲啊，或者可能係出去嗰啲電影度睇嗰啲電影咁樣都好好。係咪啊？誒近排咧有講女巫嗰套戲咧，唱歌嗰套你有冇睇啊？未睇啊。係咪啊？你會唔會睇啊？會啊。係啊，我估到你可能會睇，即係已經係第2集嗰套咧。係啊，第1集你有冇睇到啊？未啊，我會睇第1集，跟住再睇第2集㗎。係，哇！你都幾忙㗎喎。係啊。回顧翻。係啊。你同妹妹關係係咪都好好啊？會成日一齊玩？都可以咁講嘅。即係唔係啊？個嘅啊？係啦，即係唔係？即係話咧，有陣時會拗撬啦。咁通常咧呢咁嘅情況咧，其實個姐姐同個妹妹咧應該相隔就唔係好多年，咁樣先至會拗撬嘅。因為咧，如果相隔好多年咧，個姐姐會讓晒個妹嘅。咁你同個妹妹係咪相隔係3年之內咧？係啊，係。係咪啊？1年半啫嘛。係啦。有冇爭嘢玩啊？仲通常我哋唔會爭嘢，我哋好大個喺度。通常我哋係可能佢唔聽話咁樣咯，或者可能有陣時我同佢講過好多次，又唔好再唔甩門就入嚟咁樣啦。但係佢你都好惡喎呢下。入嚟。係啊，唔敲門入嚟啊？甩門。係哥哥。係 ，bro you need to knock 咁樣。係啊，再嚟多一次，你會點同佢講啊？Girl knock the door before you come in。OK， 哇，講英文㗎？係啊。唔識聽中文㗎？係識聽中文，只不過我通常係即係同佢用英文。因為我好容易就轉到英文轉中文咁樣啦。係啊。因為我哋都有個姐姐咁樣嘅。咁啦，我平時就同佢講英文啦，跟住可能同媽咪下一秒同媽咪講嘢就講翻廣東話。咁通常啦，可能我喺床度可能睇 YouTube 咁樣啦。係。咁樣妹妹一入嚟嘅話係講英文咯。或者有時我都會用中文去講嘅咁樣。咁你其實咧中英完全對你嚟講係冇壓力㗎喎。可能中文嗰度有多啲壓力啦，因為我都想要自己學翻點樣去寫多啲字啦，同埋可能認得多啲字咯。係啊，爹哋媽咪都係中國人、香港人。媽咪爹哋都係香港人嚟。香港人嚟嘅。媽咪係半泰不過。哦，係啊，咁你覺得咧，其實有一個半泰嘅媽咪咧，會唔會對你咧係有啲咩特別影響，或者屋企啲嘢好食啲？唔同嘅咧？我覺得我有多一樣嘢講，即係你我可以話我係半泰啊。哦，係啊。你會唔會係識泰文咁樣嘅咧？我識好少泰文。因為媽咪都好少講。係一個唔識泰文嘅泰國人。好啊，我記得咧上一次 Hazel 嗰一首歌咧就係全英嘅，今次呢首就有中有英啦。嗱，我哋呢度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 Hazel 你就同我哋介紹下你今次有中有英嘅新歌，好冇？好啊。Music 5，繼續翻嚟我哋 Music 5，我哋身邊有陸海遊 Hazel 喺度。Hello。Hazel 啊，我知道咧，姐姐一定會問下你關於你首新歌㗎，但係 Harry 哥哥咧較為有興趣，想知道咧你今年嘅聖誕節同埋新年咧做咗啲乜嘢？咁啦，我聖誕節啦就去咗好多唔同嘅表演啦，入邊好多唔同嘅聖誕歌啦。我好中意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。係啊。不過喺聖誕節裏面，我特別中意 Last Christmas。哦，咁你係會唱㗎啦。Yeah。好啦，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咧，你好中意嗰啲聖誕歌，突然之間25號之後就全部唔唱得咧？係啊，要第一年先係可以。係啊，因為過咗聖誕啊嘛，定係你唔理啊，照唱 Last Christmas 咁啦。我覺得喺24至26
可以唱，其他我覺得off limits。off limits 啊，都導演係啊，可能12月都可以。OK，咁而家就唔得噶啦喎，咁咪1月2號啦噃。咁依家唱咩歌好啊？係啊。而家可以唱好多唔同嘅新年歌。係，喂，你有冇啲新年歌啊？真係動詞嗰啲啊？我有一個好細個學校教嘅咁樣，係公司年啊，公司年，係啊。不過我其他都冇特別嘅咁樣咯。咁啊，不如講翻你首新歌咯。講你首歌啦，今次又準備咗咩新作品嚟同我哋分享啊？今次咧，我帶咗咧一個首新歌啦，咁啦當然有中文嘅今次啦。咁我首新歌就係叫 Stay True。你要解釋嘅，因為咧我哋咧有啲公公婆婆唔知呢兩個英文字點解啊？你要講俾啲公公婆婆聽點解啊 ？Stay True 啦，個意思咧就係永遠做自己咁樣咯，即係唔好俾其他嘢影響到。同一首歌個意思係一模一樣咁樣咯。係啊。哇！而家啲小朋友同以前真係唔同咗㗎啦。以前就話你要點啊？你要乖，係啦，要聽話，聽大人話。而家就唔係，而家啲小朋友話要做自己啊！做自己啊！要唱埋歌啊！係啦，做自己係點樣㗎？咁咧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唔好俾嗰啲人話可能你呢啲一度唔得嚟去改變自己咁樣咯。你可能好多時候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有好多上網有好多人都會批評人咁樣啦，好多 haters 喺網上面啦，咁憎恨者 haters 係啊 haters，好多人講完啦，就可能就會好唔開心啊，跟住就將自己就變咗嗰啲 haters 想要嘅嘢。Hazel 啊，你自己咧都已經好多時候喺網上邊俾人哋見你啲嘢啦，咁咧當然有好多人好中意你啦，咁又有冇 haters 嘅咧？你有冇啲人咧講啲你聽完之後你唔開心，即係話你嘅説話㗎？其實有一啲 haters 嘅，不過好多時候佢哋想講而講，佢哋純粹好悶無嘢做，你自己做唔到，所以就咁講。哇！你了解晒佢哋心情喎，咁快咁？你已經，但係咁即係睇起上嚟，你已經係饒恕咗佢哋咯喎，係咪啊？你唔介意？你有冇？我唔介意。通常有冇印象佢哋會話你咩啊？通常其實都係話可能我都做到咁樣啦，或者可能其實都唔係做得咁好啫。係。咁通常都唔係特別係去要你咁樣咯，佢哋攻擊你都唔使理咁樣咯。明白。不過咧，有啲 comments 啦，可能真係 useful information。係有用嘅。即係意思係一啲可能真係可以參考到嘅嘢咯。哦，係啊。即係俾啲建議你係咪？係啊，可能有時係其實你可以練呢可能你可以練翻呢個走音咁樣啦。有走音你可以練翻好啲咁樣。咁你嗰啲通常係有用嘅，就唔係想講而講咯。咦，咁你真係好識得揀㗎喎，即係成兜菩提子你逐粒揀啦。有啲你呢啲就咪冇又唔使聽啊，呢啲要學㗎咁樣樣，係咪啊？Yeah. 哇，幾好喎！我想問下你咧，爹哋同埋媽咪，你覺得咧，爹哋同埋媽咪咧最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咧？我覺得其實啦，好特別嘅嘢啦，就係啦，爹哋啦係其實真係任何遇到咩人啦，佢都後尾 in his life 係。即係識得翻佢哋咁樣咯。嗰時識我媽咪啦，佢係中學嘅時候識啦。係啊。跟住之後啦，佢去咗英國讀書，翻香港嘅時候又見得翻我媽咪喎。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有一段時間咧，你嘅爹哋同媽咪就分開咗嘅。咁啊，後來咧，你爹哋又再揾翻你媽咪咁樣。佢係後尾其實我都唔知佢哋點樣見得翻對方，因為真係要問下好長嘅時間。你唔好咁八卦啦，人哋個女都唔想知你呢啲人問人哋。我提佢去翻去問下。係啊，你想知啫嘛，可能Hazel唔使知咧，嗬。媽媽嘅故事嘛。跟住我覺得媽咪啦係一個 superwoman 啦，佢好多嘢乜嘢都做到。係啊。即係可能我有陣時好多唔同嘅 problems 或者一啲嘢可能爛咗咁樣要 fix， 媽咪有冇點樣 fix 到喎？哦，竟然係媽咪做，呢啲係爹哋做過通常。爹哋啦，因為佢好高啦，佢就幫到我哋 fix 啲燈啦。跟住好多時候啦，可能個門卡住咗咁樣啦，因為我哋係T字門咁樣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好多時候我哋個門會卡住咗啦，跟住爹哋就會無端端拉到。明白。佢就好容易好輕鬆咁樣，跟住就拉到出嚟。所以做爹哋最緊要都係識得 fix 嘢啊！嗬。我覺得最重要做爹哋媽咪就係識俾你個小朋友愛。
哇！點解你咁犀利嘅？咁深嘅？點樣叫做？喂，佢唔係俾喎，係識得俾喎。咁點樣先？咁你爹哋媽咪有冇俾愛你啊？有。好啦，幾多分啊？10分。咁犀利啊？out of 10。喂，點樣叫做嗱？係咧。由小孩子嘅口裏邊講咧，一定係真嘅。係。其實咧，你覺得點樣？你從乜嘢覺得爹哋俾你嘅愛係識得俾咧？媽咪又識得俾啲咩愛你咧？除咗整嘢之外，同埋換燈帶。好重要噶咯喎，呢個其實咧，我唔知好多小朋友見唔見到啦。可能有陣時覺得，媽咪咁嚴嘅，媽咪成日佢即係喺度話呢樣又唔得，呢樣又唔得。爹哋又成日話又要早瞓，爹哋又話我哋要做功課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佢哋鬧你啊，或者可能叫你做乜乜乜，都係因為想要你好咁樣咯，係為你好。咁其實咁樣啦，都已經係 show 咗你個 love 咯，我覺得。你係咁，但係你而家咧就好瀟灑啦，就好似好了解啦。當時咧，如果真係咁樣話你嘅時候，你會唔會有少少會頂住㗎？我覺得其實係我好多小朋友都會咁覺得，其實就係可能好煩咯。即係我覺得可能好多時候我哋唔講出嚟，可能我哋未話我哋會心諗，我一陣間會做咯，唔使催我咁樣。係啊，咁樣咯。不過可能時候我哋真係媽咪爹哋催我哋，因為佢哋唔想我哋唔記得，或者唔想俾老師鬧咁樣咯。我睇起上嚟咧，其實 Hazel 你屋企係好幸福㗎。咁我好想知一樣嘢，就係呢一個幸福嘅家庭咧，通常爹哋同埋媽咪兩個人一齊係應該好合拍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好和諧嘅係咪啊？咁呢種和諧嘅氣氛係因為爹哋引媽咪多啲咧，定係媽咪引爹哋多啲咧？我覺得佢哋，因為我細間佢哋兩個都唔使引對方，即係互相遷就。Yeah， 可能真係隔唔中可能會有啲可能覺得唔係喎，呢樣好啲咪，或者分開第二個諗法咯。我覺得呢個好啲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好啲咁樣。係。咁我覺得其實每個 couple 實係會有一啲即係嗌交啊咁樣咯。係咪咧嚇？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好正常嘅一個嗌交。正常。盡量唔好，不過其實我覺得你唔好即係嗌交一兩次嘅就話我哋個 marriage 唔好。係啊，唔好一兩次又話，哎呀咁樣我唔要你啦咁。係啊，唔好咁樣。係啊，唔好俾咁大壓力啊嘛。係啊。我覺得 Hazel 想法非常之成熟啊。係咪啊？我突然間覺得我先係呢度最幼稚嘅人。咁你又唔係嘅，你呢啲叫天真可愛嘅咧，無知啊！係啊，我真係覺得我要向 Hazel 學習，我都希望可以成為你個成熟嘅思想。嗱呢樣嘢我就唔知，但係咧，如果講跳舞同埋唱歌咧，其實 Hazel 咧，即係你可以向佢學習㗎。係啊，同埋話唔定講泰文，你都應該可以跟佢學習。英文都要啦。因為佢媽咪係泰國人嚟嘅。嚇唔識㗎？我唔識泰文。你唔識泰文㗎？我唔識泰文嘅泰文人。哦，唔緊要。再研究再學習一下啦。今日好開心請到 Hazel 上嚟啦。雖然佢少少年紀，但係佢都已經好優秀。希望我哋都可以多多向佢學習啊！希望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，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。請繼續收聽 AM 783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。